到我嘅真傳啊，他日必成大器啊！師傅，咪話我話，我喺孤兒院出嚟跟到你而家冇啊，我冇火。你硬係唔肯過你最精嗰份溝女橋過我嘅。溝女，你提都唔好提啊！你師傅當年就係為咗情仙呢個綽號啊，搞到今時今日咁折墮啊！當年灣仔四大公主我一日溝到，而家做埋我老婆啦，喺入邊打埋牌啊，咁又點樣得噶？好啊，好啊，好我讓晒俾你。我意思係好慘。你知咪好咯？所以我哋食腦之人啊，絕對唔可以提個情字，只有一個字，就係錢。為咗錢，我哋一定要做到絕情絕義。唔使啊嘛？你想唔想出人頭地啊？想啊！想你就要聽師傅講，要絕情絕義。我明啦，師傅。你明就最好啦。喂，你做乜咋？仲有個三毫子咧？你死咗啲畜望，唔好兩頭望啊，靚仔！我冇兩頭望啊！哎呀，你串我個頭，快啲攞翻三毫子嚟，快啲啊！哎呀！好啊，成仔，你得到我嘅真傳啊，他日必成大器啊！